得啦。好，咁樣係咩意思啊？唔係，你動作唔好，你咪首先舉手先，變咗藍燈。佢有啊。好啦 ，OK， 你手可以控制佢上下左右。啊，然後咧隻手咁樣分開，佢就會向。唔係，你合埋啊，唔係要慢㗎。哦，過嚟啊！唔係。就跟住你啦。喂，而家出去影啊？有冇影啊？炒落有冇影？唔係你係前跟隨，如果後跟隨佢就會追住你㗎。你前會撞啊？我頭先嗰個三咗避障，我唔知佢呢個會唔會咧？你試下撞佢橫牆咧，引佢。佢有避障，佢唔會撞佢橫牆㗎，但係佢就會好驚㗎。佢就會見到有啲可愛物，佢就會驚㗎。你話人哋攞嚟啦？你冇活啲啊！你爬上樓先啦。但係呢啲咁嘅手勢咧，可以自動錄影㗎。頭先我哋嗰個人工佢冇自動錄影。推佢上去，推佢上去。唔係你要上啊？係啊，唔係你要行過先。而家係口就手勢㗎係嘛？唔得，OK。有冇高啲啊？阿姐你翻嚟。